喂，OK， 好，聽到，試埋呢個，撳邊一粒？最大嗰粒，撳一下，唔使撳死佢喎，撳一下，咁樣就會向下邊，係啦。上面嗰個唔使學啦，淨係前後就得，都好少去翻轉頭。好，大家變翻我哋未入行嘅自己，準備畢業嘅你，或者咧今日係 final year 啦嚇，我哋咧準備咧就畢業啦。歡迎大家出席我哋 AIA 友邦保險嘅創業講座嚇，今日為我哋分享嘅 manager Priscilla Chan 俾掌聲。好，啲講嘢我哋繼續。好，歡迎大家今晚嚟到我哋嘅創業講座。我着得靚唔靚啊？似唔似35歲啊？我下個月咧7月咧就擺大壽㗎啦，似唔似啊？係啦，60歲大壽㗎啦，7月20號啊，係啦，咁咧我咧就係今日同大家分享嘅高級分區經理 Priscilla Chan， 咁咧係啦。我想問下大家咧，你哋今晚嚟咧，其實都係想了解一個合適嘅行業係咪？咁如果喺你哋嘅認知嘅裏邊，你覺得一份嘅事業係要擁有一啲嘅咩元素啊？要有選擇。要有選擇。仲有咧？要揾到錢嘅。仲有聽到自由係咪啊？有嘢學咯，係咯。有 support 嘅。有 support 嘅。好。有錢。好玩嘅。咁咧，其實頭先所講嘅咧，大部分都喺呢一度喎，係啦。咁咧就係有個人成長啦，有成就感啦，有時間，有榮譽。咁仲有咧就係、都有冇諗過咧喺呢個工作裏邊咧，都可以有免費嘅旅行啊？好唔好啊？奢望。但係咧，亦都唔好有一啲辦公室嘅政治喎。係啦，咁同埋喺工作上面咧係有意義嘅。咁咧，我陣間咧就會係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加入我哋嘅 financial planner 呢個行業咧，係有啲咩特別嘅好處。咁首先我會同大家分享咧，就係我哋公司嘅背景啦，跟住就係我哋嘅團隊啦，同埋我自己嘅。咁首先介紹一下友邦 AIA 友邦，就係1919年喺上海成立，超過100年嘅歷史。咁同時間咧，香港保單係數量最多嘅，係超過360萬嘅香港同埋澳門嘅客戶都係擁有AI 嘅保單。咁同時間 AIA 咧，亦都係全香港咧係最多 MDRT 嘅。MDRT 係乜嘢咧？ MDRT 咧就係喺行內裏邊嘅奧斯卡，咁咧係頭個 top 嘅5%。咁簡單嚟講，就係年收入咧係超過50萬。咁同時間咧，亦都係最多 COT 啦，COT 咧就係3倍嘅 MDRT， 咁85萬啦。咁除此之外咧，亦都係最多嘅 COT， 都係喺我哋個公司喎，即係話頂尖嘅都喺我哋嘅公司係最多嘅。咁而 MPF 咧，亦都係連續6年咧係勇奪可扣稅自願醫保自願供款最佳舉辦嘅機構。咁即係話其實 AIA 嘅 MPF 咧都好勁嘅。好啦，講翻我哋公司亦都係有一個嘅友邦精英學院。咁友邦精英學院係乜嘢咧？就係培訓高質素嘅人才去成為100萬圓桌之路。其實我哋喺我哋嘅公司裏邊，每3個人去進入呢個精英學院咧，就有一個係成為 MDRT。咁而我哋已經係培訓咗超過1萬名嘅MDRT 啦。公司亦都係擁有4棟嘅自置物業，恒生指數10大成分股，總資產超過3050億美金。好啦，咁公司亦都有多元化嘅服務啦。咁你見到右下角，你哋嘅右下角係啦。咁咧就係我用普通話字，即係簡體字咧，我係故意咁做嘅。咁咧就係講俾係一啲國內嘅人士去嚟到咧。係認識啦，咁就係我哋友邦嘅財富管理中心，同埋稅務同埋法律意見，咁家族辦公室嘅諮詢同埋信託諮詢，咁我哋都係 focus on 喺大灣區嘅生意啦。咁除此之外，香港嗰方面咧，亦都係有醫療啦，有人壽，
有危疾，咁更加係有一般嘅保險啦，意外保險、家居保險、汽車保險。喺我哋嘅貨架嘅裏邊咧，係有好多嘅產品可以俾大家選擇去嚟到去售賣嘅。咁所以唔係一個單一嘅產品嘅公司咯。好啦，咁再講就係我哋都有一個嘅係第三方喺醫療方面咧，係有一個第三方嘅意見。咁呢一個咧，可能大家未認識，但係將來當你哋加入咗個團隊之後咧，你會知道係幾咁重要嘅。咁當有病嘅時候，啲病人即係客人有病嘅時候咧，佢可以攞到第三方嘅意見係好重要嘅。咁我哋公司亦都係喺醫療保險方面係最多嘅客戶嘅，每3個人買醫療保險咧，就有一位係揀選 AIA 嘅。咁其次咧，我哋公司亦都有好多嘅推廣活動啦，嘉年華會啊，有Co-Pay 嘅 concert 啊，同埋亦都有好多個大抽獎，係令到更多人去認識我哋公司，唔需要你去講好多，買好多廣告，我哋已經係可以幫大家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好啦，咁跟住講一講我自己嘅團隊係啦，我哋嘅 Pioneer District 係我哋嘅區域。個名中文名叫先鋒區啦，有超過300人。咁同時間咧，我哋就每一年嘅佣金咧就係超過2000萬，係啦。咁係2000萬，即係大概買一棟嘅別墅，係啦，係啦。咁咧係我哋公司係首年佣金，係啦。咁另外咧就係我哋個區咧亦都係去充滿活力啦，經常去做一啲嘅慈善嘅活動啦，周年會議啦，咁亦都係氣氛係非常之融洽嘅。你見到我哋咧係有一啲嘅年紀比較大啲嘅啦，咁但係亦都有啲係比較係後生啲嘅，都會係喺埋一齊去有一啲嘅團隊嘅發展。咁呢個就係我嘅區域總監啦。我哋區域總監咧叫 Tony Mac。咁咧我哋係隸屬喺奧林匹克家族嘅。奧林匹克家族咧嘅而家最大嗰個咧就係叫 Marcus Wong 啦，咁佢咧係旗下有8000人，咁而家 Tony Mac咧亦都係喺Marcus Wong 旗下嘅。咁我哋呢一個嘅團隊咧係着意咧係重視成為專業，因為阿麥生佢都係有好多嘅專業資格，亦都喺行內裏邊咧係有好多嘅貢獻，咁所以成為專業貢獻行業，更加係回饋社會、培育後進。咁咧，你見到咧呢幅相咧，我同阿麥生影相咧係2017年嘅時候，大概係35週年啊。麥生喺馬會嘅時候咧，咁啊搭咗膊頭啦。咁我同佢嘅關係咧係非常之友好嘅。咁而喺每一年咧，我都會係跟阿麥生去做一啲嘅慈善跑，係將一啲嘅即係跟佢做一啲嘅慈善活動啦咁樣咯。咁我哋都有自己嘅成功學院。咁我哋嘅成功學院就係我哋自己區裏邊去舉辦。咁就係用唔同嘅同事去舉辦，每一個禮拜都有幾日1、3、5咧，去針對同事需要嘅知識去嚟到設計嘅一啲嘅課程。咁係例如一啲嘅產品知識啦，例如市場嘅資訊啦，甚至乎係我哋會緊貼一啲嘅一啲嘅法規啊咁樣。咁都係務求可以令到豐富我哋嘅同事嘅各方面嘅知識嘅。咁喺過去嘅日子裏邊咧，因為咁多年啦，我哋都會同醫療嘅機構係有一啲嘅合作。咁而其中信康醫療咧係一間非常之喺行內裏邊咧係亦都係出名嘅。咁我同信康醫療嘅醫生團隊咧都係好有嘅，即係好認識嘅。咁所以當客人有需要嘅時候咧，每一科嘅醫療需要咧都能夠幫到佢哋。好啦，咁呢個亦都係每一年咧都會有一啲週年會議啦。咁星期2有例會，亦都有我哋嘅招聘講座。咁種種嘅活動咧，都係令到即係同事可以更加同我哋嘅區咧係有一個點樣係有一個融洽嘅氣氛嘅。咁呢度都係一啲內部嘅一啲嘅活動啦。好啊，咁啊講下我自己啦。咁我係 Priscilla Chan 啦。咁其實家庭對於我嚟講咧係一個最大嘅動力嘅來源嚟嘅。咁而我主力咧係做家庭保障同埋退休嘅計劃。咁我喺行內裏邊咧係已經超過咗35年，係同一間公司。咁帶領團隊亦都有超過30年。咁我當然有好多嘅其他專業資格，其中咧我特別想強調咧，我係一個心理學嘅輔導學士嘅。咁我點樣得到嘅咧？我陣間會話俾大家聽。
咁同埋我亦都係一個超過10年嘅 MDRT 嘅 member， 所以我係一個百萬圓桌會嘅終身會員。咁點解我會加入呢一個行業咧？其實喺我未入行之前咧，我係喺一間嘅 trading firm 裏邊咧係做一個主管嘅。我間公司咧係有3個人，我係最高級嗰個㗎啦。咁當其時咧，我係做一間係我老闆係一個中東人，佢係黎巴嫩人嚟嘅。咁嗰陣時咧，我喺佢嘅即係同佢打工嘅時候咧，咁咧就攞咗一單好大嘅生意，就係伊拉克政府咧就全個政府係俾咗40個嘅40尺櫃嘅生意佢。咁而當時咧，我係要做啲咩咧？我係要幫佢去香港咧唔同嘅地方咧去揾啲梳繩嘅。咁我好記得係啲乜嘢嘅貨物咧，就係一啲嘅女性嘅內衣，係啦，女性嘅胸圍。咁我就要同佢去啲胸圍廠嗰度咧就去揾啦咁樣。咁咧真係好成功咁咪幫佢揾啦咁樣，亦都做咗好多嘢。咁佢對我係非常之好嘅呢個老闆。咁你估我當時嘅人工係幾多錢咧？30幾年前，40年前㗎啦，差唔多。喺1萬蚊。嗯？2萬蚊啊？3萬蚊到咯。嚇？3000。成櫃胸圍喎。係啊，唔止係40尺櫃嘅胸圍啊。係啊。咁我去嗰啲廠咧係要逐家咁樣去睇啦，佢哋承唔承載得到啊？而當時咧係唔興係即係喺大陸做㗎，喺香港做。好啦，咁我係每日咧要由朝頭早9點返工啦，6點鐘係即係做到9、6嘅，星期6都要返工嘅，係啦。你估我有幾多錢人工？老細對我好好嘅。1萬千。咁咧係啦，5000蚊人工。係啦，咁咧就好。喺嗰個時代嚟講咧，係屬於高人工㗎啦。你唔好以為好似好少咁樣，係好高人工。咁咧，因為做咗呢單大嘅生意咧，咁公司咧佢亦都係俾多1個月 bonus 我嘅，係啦。咁我就發現啦，咦，點解我做咁多嘢都係得咁嘅人工？但係其實嗰陣時我已經供緊樓，係足夠可以供樓，但係就掹緊。好啦，咁我就會諗啊，其實我真係淨係喺4埲牆裏邊，咁就係咁樣去過我嘅一生嘅咩？咁當時做咗幾年嘢，咁我就諗過啊，我要去轉行啦。咁其實喺當其時咧，我係有得選擇嘅。我係想做咩咧？我先生咧係做汽車生意嚟嘅，係啦。咁我可以同佢做一啲維修汽車嘅生意啦，或者係嗰陣時我已經買咗樓啊，我睇好樓宇呢個市場喎，可以買樓跟住賣樓喎咁樣。但係我冇更多嘅資金啊。咁同埋唔係淨係為咗錢嘅，即係喺我當時嚟講，我覺得做嘢係為錢，但係仲有冇更多嘅意義咧？可唔可以幫到人咧？咁樣，咁於是乎我就選擇咗做保險。咁喺我加入咗保險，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非常之明智嘅選擇。到而家咧，我係能夠改善到我嘅生活。喺我睇到左上角嗰幅第一幅嘅。就係我攞第一個獎，呢一個係我新人獎。喺我入行嘅第1年，咁我就係當年咧係攞到新人獎。咁其實咧我唔係乜都冇，然之後就係入行嘅。我都叫做咗幾年嘢，識到啲廠啦，咁亦都有啲同學啦。咁但係咧，我只係做咗3個月嘅 warm market 咧，我就冇得再做啦。跟住我就點樣咧？我就需要去問我老闆啦。我冇晒客見喎，咁點咧？咁佢話：你打 cold call 咯。咁我話唔識，咁我點樣做啊？咁佢就話：去啲工廠大廈去 cold call 啦。咁佢就陪過我去1次嘅。跟住之後咧，我就去觀塘啦、葵涌啦、荃灣啦、荔枝角啦、九龍灣啦，我都去過晒㗎啦。咁咧，我好記得有一年，咁咧就係應該係第1年入行嗰年，年30萬，我去 cold call 到去好夜。點解啲閂晒門嘅？咁跟住啲人，小姐你去做咩？我話揾人咯。咁佢話閂門喎，年30萬，你仲 call call？咁咧，但係真係俾我去 call call 到一個女性一個太太。咁佢就話：你過完年翻嚟揾我啦咁。咁我好喎，真係過完年之後我就打電話俾佢。咁係初6嗰日，咁我話：陳太，我上嚟同你拜年啊，跟住順便同你傾埋保險。咁佢見我咁誠意啦，即係我當時係好有誠意，於是就上去公司，佢就真係幫我買咗張單。咁大概係半年之後，佢就打電話俾我，我有 cancer 咁跟住之後咧，
我就當然就話俾佢聽你繼續供份保險啦，係有即係嗰陣時係唔興有危疾嘅。咁但係過咗半年，大概1年度咧，佢咧就過咗身。咁我就覺得原來真係可以攞住一張嘅 claim check 係俾佢嗰嘅屋企人，去令到佢嗰2個仔女咧可以繼續嘅去記佢哋嘅學業嘅。咁我就覺得呢份工作係非常之有意義嘅。咁而更加能夠就係當時我係已經係入行前已經係買咗樓，咁跟住咧我就繼續因為呢一份嘅事業咧有更多嘅財富去湧入啦，咁所以我係換咗更大嘅屋嘅。咁但係到而家今日咧，你問我去呢個事業係俾我嘅意義係咪淨係再去揾錢咧？咁因為我先生係做車嘅生意，所以其實所有靚車我都幾乎係坐過嘅。包括開篷寶馬啦、Maserati 啦、Porsche 啦呢啲嘅車，甚至冇勞斯萊斯我都坐過。咁所以其實咧呢啲唔係我想要嘅嘢。咁我想要嘅係乜嘢咧？咁其實就係喺過程嘅當中咧，喺我有更多嘅時間之下咧，我就會係做更多嘅慈善服務。咁一有時間我就會去一啲嘅山區裏邊咧，去幫助啲細路仔，係啦，去俾啲物資佢哋，會見到佢哋原來真係好貧窮。原來當你去俾少少嘢佢哋嘅時候，佢哋會好識得感恩，多謝你。咁呢個亦都係我覺得係有意義嘅，同埋一啲嘅老人服務啊咁樣。喺10年前，我供我個女去英國讀書嘅時候，咁我得一個女嘅啫。咁我自己都覺得我個團隊都有一定嘅發展啦。咁我自己咧開始係進修我嘅輔導學士。咁我最後咧係一方面係去讀我嘅 part time 嘅學士啦，另外一方面我去繼續我嘅事業啦，亦都同時間咧我係供我女去英國讀書，係讀咗差唔多係讀完佢嘅 master 翻嚟嘅，係啦。咁最後我係攞到一個嘅輔導學嘅學士。咁呢一個學位對我嚟講有咩好處咧？個好處就係幫助我去點樣去指導我嘅團隊，同埋咧亦都可以去對於我嘅客戶嚟講，佢哋有啲嘅困難或者有啲嘅問題嘅時候咧，我都識得點樣去用同理心去同理佢哋。咁再講翻啦，咁我女咧就讀完咗佢嘅 business 啦，佢嘅主修係讀 business， 翻嚟之後咧都跟我係一齊做保險呢一個事業嘅。而喺第1年嘅時候咧，佢都已經係成為 MDRT。咁點樣能夠令到佢成為 MDRT 咧？咁當時我都已經做咗好多年啦。咁跟住佢就跟我嘅客戶啦，同埋我亦都係幫佢一齊去見佢啲同學啦。咁最後佢係成為咗 MDRT 啦。咁而隔離嗰個咧，阿 Ken 咧，亦都係我嘅旗下嘅同事。佢喺 internship 嘅時候咧係跟我㗎啦已經。咁佢係喺中文大學讀嘅，係讀住物理系嘅。咁佢亦都係修呢個經濟。喺第1年佢跟我嘅時候咧，佢都係乜嘢都冇嘅，冇人脈，亦都冇關係，亦都冇資源。咁我亦都係將我手頭上有啲嘅客戶係有分俾佢，同埋有啲個 offer 單係得俾佢，同埋甚至乎係帶住佢去見客。我記得好有一次我帶佢見一個嘅公務員，係警察公務，係做警察嘅。咁咧就喺赤柱同佢去見完客，跟住2夫妻都買咗保險。跟住之後咧，我仲同佢一間餐廳嗰度，我請佢食飯，佢好多謝我。咁我亦都覺得佢而家都好成功，佢成為咗，即係佢都做咗15年，亦都係成功開拓咗國內嘅市場。對於新人嚟講咧，我會係俾佢一個嘅咩嘅培訓咧，即係倘若你加入咗我呢個嘅團隊之後咧，我會教你點樣去做一啲嘅 selling cycle， 點樣 handling 一啲嘅有嘅 objection 啦，同埋一啲嘅保單產品嘅知識啦，甚至乎我會教你一啲嘅係附加契約啦、醫療嘅保險啦，跟住我會教你係點樣用我哋公司嘅 apps 啦。最後我亦都會係同你一齊手把手一齊去見客嘅，務求係令到你係可以喺半年之內咧係成功。巴菲特曾經講過啦，唔好錯過今日你覺得吸引嘅嘢，唔好以為
別以為咧聽日仲會找到更好嘅機會。咁咧呢度咧係啱啱咧我就未 update 到嗰個時間表嘅啫。咁即真正嘅時間表咧就喺出邊嘅。咁咧你哋今日只要擺低530蚊咧，就可以咧係考取呢個牌照咧，就可以成功入職㗎啦。好，多謝大家。好，咁咧就好啦，抄低重點啊，不是啦。咁咧就同時間開錄音，俾個 D 組先。嚟啊 ！D 組。你好，我係 D 組 Debbie。係 Priscilla，今次我係聽你第2次嘅 FAB 嘅。我覺得都進步咗好多嘅。但係我有睇啲 detail， 都有睇到少少咧，就係即係有啲簡體字要改一改。係。簡體字要改一改啦。仲有啊，我覺得好正嘅一樣嘢係你俾我睇到做保險會越嚟越靚㗎。係啊，真係靚咗好多，係啦。咁因為咧，你頭先有講到有女女入咗嚟啦，同埋一個物理學嘅阿 Ken 入咗嚟嘅。係啊，我覺得可以喺嗰個位講多啲，就係點解佢有冇人脈冇經驗，你都可以帶到佢咯。同埋因為你講咗自己係做啲咩，你可以講多啲你點樣手把手帶佢咯。咁仲有。你幫我影相。同埋咧，頭先咧有一張 slide 咧，就係一個新人 training 嗰度咧，嗰個比較蒙啲咯，我覺得係啦。新人 training 係啊，嗰個閉環嗰個。唔該晒。好，講3秒 Debbie。好，俾掌聲。好啦 ，F 組。F for Philip。我趁你啲嘢先。頭先聽落去成個過程好舒服嘅，咁但係諗翻轉頭，又好似冇乜好大意欲要即刻跟你咯，係嘛？咁你都講咗啲手把手啲我都聽到，但係如果再有多啲實在啲嘅嘢，點樣可以頭嗰段時間可以實在啲跟住你做，我可以越嚟越清晰，越嚟越成功，我諗咁樣感覺會好啲咯。有冇補充？閉環式銷售。你補充閉環式差唔多 ，thank you。俾掌聲 Philip 啊！好啊 ，G 組，美女。G 我聽你。係Priscilla 咧就好Priscilla 係啦，即係你嘅開場咧係好吸引大家，因為你係一個好資深嘅即係前輩啦，即係喺行業裏邊已經超過30幾年，係啦，咁所以一開始係嗰個開頭係好好嘅。咁我全部聽落咧，我有幾樣嘢我關注到嘅。其中咧喺開始嘅時候咧，介紹公司同埋團隊嘅時候咧，你有 show 好多張嘅團隊相，但係咧我揾極個團隊相咧，我都係揾唔到你個人嘅。係啦，即係我揾唔到，咦 Priscilla 你喺邊咧？即係會有呢一種係啦。咁究竟你而家係喺呢個團隊裏邊，你係一個乜嘢嘅位置咧？係啦，咁呢個係第一個咯。咁第二樣嘢咧就係你嘅入行嘅故事，你入行嘅經歷。頭先我聽到就係話你都有好好嘅收入啦，入行前已經係買咗樓啦，咁你入咗行之後又帶嚟好多財富啦，咁你又坐過好多靚車啦，但係你就話其實呢啲嘢對於你嚟講都唔係最想追求嘅嘢，咁而你最後追求嘅嘢咧係去做一啲慈善，去幫助別人。咁如果我哋在座都係一啲大學畢業生，其實我哋未去到你呢個境界喎，我哋係真係好想揾錢喎。
咁你又話揾錢唔係最重要嘅嘢，係要去做慈善。咁我唔知到時我入嚟跟你嘅時候，我係咪都要同你一齊去做慈善咯？係啦，咁呢個都係一啲問號嘅，係。好，俾掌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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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啦，交你。Hello， Priscilla 同頭先比較咧，好明顯緊張咗好多，係啦。咁啱啱我哋再嚟多次啦，即係譬如話喺個 cover 嗰度，個 cover 好靚嘅，但係咧 cover 個英文咧就係即係用英文形式嘅，後邊咧你又有中文嘅。咁頭先我同學仔講咗啦，有一啲位你有簡體字，你要留意翻同一翻啦。另外咧就係、我覺得，因為可能你好緊張啊，所以咧你發揮唔到你自己本身嗰個特質。你傾偈又好輕鬆地咁樣可以表達啊，有陣時好好開心咁樣去講一啲表達嘅，你就冇咗。咁而每個 slide 你好多時都係用讀嘅形式，你讀咗個 slide 出嚟，但係你本身想帶出嘅嗰個點你冇帶到。即係例如頭先Sophina 話嗰個，即係你儲好多靚車，其實你本身想帶出咩啊？你本身個原意係想話我都係乜都有嘅人。你想同理翻就係大家三無嘅人，你同我一樣，我3個月之後我冇晒客啦。你可以點樣帶到佢去見到更加多嘅客啊嘛？其實呢個係你本身想講嘅嘢，但係最後咧，因為太緊張，就掛住讀嗰個 slide 嘅時候咧，你望住個 slide 嘅時候，你就表達唔到你嘅嘢出嚟啦。咁講公司嘅特質啊，或者係嗰啲即係唔重複講啦嚇。咁睇下先，你。係啦，阿女畢業嗰度，即係其實阿女同埋阿 Ken 嗰個狀況，其實係你點樣令到一個新人能夠成功，能夠做到 MDRT， 然後你手把手如何去帶動佢哋，呢個又係帶出唔到啦。咁你嘅意義其實你最終係想表達，我而家重視嘅財富重要，我已經得到咗，但係我想點樣去重人心啊嘛。你而家唔係淨係重財富，我係重人心，我想帶俾唔同嘅人更加多嘅體驗，甚至乎你帶到佢哋有一個有意義嘅人生。咁呢個又係即係可能點樣可以複雜啲、開心啲、開放啲講嘅時候，你就可以盡量顯現到真正嗰個你出嚟咁樣。係，好。好，佢先啦，有錄音係咪？好，第一樣嘢嗱，先講時間先。開場同埋韓攞2分46秒，公司3分29秒，團隊2分32秒，個人9分53秒。closing 咧仲有22秒，個 closing 咧太少啦，冇咩力嘅，得唔得？好，人設嗱keep 得好好嘅，你真係7月20號係咩？7月20號我哋畢業禮喎。啱啱。係啊，咁 fit 啊，即係同你慶祝埋60歲啊，正啊！喂，酒店小組咁佢要包廿圍係嘛？咁同埋咧，你酒店小組識做喎，你要俾個紅雞蛋佢喎，知唔知？好嗱，一陣間就係講呢個嚇，我驚我唔記得咗。好嗱，我覺得呢一個咧係可以作為一個賣點嘅，因為真係keep 得好，咁所以咧即係呢一個係我都支持嘅，同埋你都幾潮嘅，呢一個用得幾靚嘅，幾讚你嘅。裏邊嗰啲公仔AIA 嗰個嘢嚟嘅，初頭咧誤會咗，以為係丁蟹裏邊嗰啲人啊，即係如果冇咗 AIA 嘅公仔咧，知唔知啊？即係如果冇 AIA 即係丁蟹嗰啲人嗰背脊嗰啲 mon 嗰啲電視嗰啲背脊啊。好，繼續。好，繼續啦嚇。有女人味嘅嚇，呢個都係你哋嘅，呢個都係你嘅即係一個即係輸出緊嗰個能量啦，好係嗰個能量。好，咁跟住就嗱，我都係幫你追求完美嘅，所以 Manson 就講你做得唔好嘅地方啦。好啦，公司咧，我覺得講100年咧，360萬個客咧冇問題，呢個俾一個剔你。精英學院咧，我都覺得幾好嘅，即係近排咧唔知點解都多AIA 嘅兄弟姊妹咧就講精英學院，咁但係咧幾好嘅，因為新人都覺得哇每年使1億落去喎，雖然你冇講呢個啦，我幫你講啦，咁咧都係喺個 training 嗰度咧擺好多資源喎，咁呢個幾唔錯嘅，因為我哋係俾新人聽啊嘛講咗，咁爭我一個啦，好，咁團隊啦或者區域啦，咁Tony Mac 哥跟即係我哋之前跟嘅祖師爺啦，或者而家 Marcus 哥啦，咁我覺得呢個咧只係可以反映到個團隊好大啫，咁跟住咧冇講 focus 嘅，亦都冇講咧究竟我哋主要
係做啲乜嘢嘢嘅，得唔得？冇講到嘅。我哋都係行內人，知道好犀利啫，但係我係新人嚟㗎嘛，我淨係聽到哇8000個人啊，咁好係得呢個位啫，淨係得呢個位掹到出嚟，得唔得？咁其他係唔得，咁所以欠我2個。你可以講下我哋 focus 喺邊，我哋主要做啲乜，有啲乜嘢嘅配套喺我哋個區域嗰度，得唔得啊？係啦，銀行啊，或者除咗即係保單之外，有啲乜嘢係Marcus 可以俾到我哋㗎？咁嗰啲你都可以講下，唔一定 sell 佢，係講個區域有啲咩 support 俾我，好冇？好，自己咧就35年經驗啦，非常之美麗嘅。咁係呢一個故事性好高啫。咁我覺得喺嗰個即係見識啦，或者你嘅故事咧，其實都係中立於你自己嘅故事咯，聽唔聽得明啊？咁呢個係一個入行嘅原因啫，得唔得？咁爭我嘅就係點做嘅，得唔得？呢30年點做嘅？第一張單點做嘅？頭5年係點嘅？10年係點嘅？做咗30年經理係點嘅？跟你係點嘅？係啦，咁呢個成績係冇講過嘅，聽唔聽得明啊？幾時揾第一個50萬，第一個100萬冇講到嘅。好，第3樣嘢就係都關於自身嘅，就係咁你而家啦，你雖然係 keep 得好好，但係我哋咧過咗60歲都會談及究竟你仲會做幾多年嘅，得唔得啊？呢個係吸引嘅位嚟嘅，呢談妹妹都喺度啊，係翻咗嚟係嘛？呢個係吸引嘅位嚟嘅，你講啊係㗎啦，因為你有說服力啊嘛。聽唔聽得明啊？即係我哋唔多觀眾咧係大你好多嘅，呢個都直接講。咁所以你講就等於有說服力。即係譬如啦，我會做多3年，我會做多5年，好 focus 將我嘅嘢過俾你。包括當然唔一定要聽咩想講，可能係客戶，可能係經驗，可能係人脈，可能係關係，甚至乎下線。聽唔聽得明啊？或者而家我請個新人俾你嘅，因為我都收到 offer 㗎嘛，跟唔跟到？咁你講我就信，因為大部分坐喺度嘅年紀或者年資都唔會有你咁深。咁所以咧喺我哋叫做比較成熟嘅MP 同學咧，你可以講下你仲做多幾多年嘅，跟唔跟到啊？咁呢個係緊要嘅。我哋最怕咧就係唔知你仲做多幾多年，你唔做。咁但係咧2年3年都冇所謂。記得 Sir 約 Coco 教你講咧，而家一份工2年都叫長㗎啦。所以冇咩所謂嘅，你唔好話2個月就得啦，得唔得？好，咁所以咧呢個其中一個係一個你嘅心聲啦，亦都係一個吸引我要作決定嘅，好似跟你有啲着數咁喎，咁都冇咩所謂啊？聽唔聽得明啊？我哋兩種啦，係咪？你年輕有為啱啱入行，我咪跟住你做幾廿年咯，係咪啊？你有資格榮休咯，我咪覺得跟住你有嘢俾我咯，都係一個賣點嚟嘅。呢頭妹妹都聽到係嘛？係嘛？呢個都係一個賣點嚟嘅。好。coaching 位啊，coaching位咧就係我淨係聽到有心同埋有態度啫。我就覺得係爭我2個嘅，即係又係啦，樓梯啦，同頭先我唔重複，頭先我見到好留心啦，譬如啦，係咪啊？咁所以跟住你點俾到我先，係咪啊？幾千人有啲乜嘢幫到我先？我跟你呢個小組，咁我點做到？我要幾耐做到先？有冇具體啲嘅 B 可以俾到我啊？我就覺得直頭俾啲 B 我啦，得唔得啊？俾啲客我啦，帶我出去見客啦，做到有介紹嘅 referral 啦，就可以分翻啲佣金俾我啦。俾啲關係我啦，得唔得？而家我咧Priscilla 咧做咧，其實我都係睇緣分嘅啫。不過今日同你有緣分，所以我就幫下你啦。即係呢一個態度咯，得唔得啊？錢我又即係唔好話揾夠啊，但係而家錢唔係第一咯。咁樣就話即係我哋為件事想好完整地喺我榮休之前做得好做得到，而仲要過錢，咁呢個力先再大啲啊嘛。咁我覺得，跟住你跟呢個姐姐有嘢學到，同埋有嘢俾到我喎，呢個咪我嘅 B 咯。咁我係咪做一世你唔好理我啊？咁樣就話聽得明？咁你好清晰呢個定位。咁所以咧我覺得做個總結啦，你有錄音亦都係啦，你嘅溝通能力、溝通你嘅愛意啦、溝通你個內心世界俾你嘅真實年紀年輕啦、你嘅美麗啦，呢啲完全冇問題嘅，即係我哋都會觀眾都會好收得到。咁你執好啲 information 咧，就會有好大嘅改善。咁我覺得咧，用嗰個除咗頭先嗰個閉環式銷售比較花少少之外咧，咁嗰個整喺呢版衰咗之外咧，其他都覺得幾唔錯，特別第一版我覺得好正嘅，即係唔係丁蟹咧就好潮噶啦。佢第一版嗰度啊，舊年唔該，係啦，我覺得呢個係好好嘅呢個，仲好似睇到有720喺裏邊添，係啦，咁所以咧就我覺得係呢個幾唔錯。咁嗱唔重複啦，公司爭我1，團隊爭我2，自己爭我
而 coding 爭我2嘅。咁我覺得咧嗱，作為頭先我 mention 咧，頭先講咗咧喺 MP 12啦，我哋有3個 size 嘅 buddy 啦，咁我哋都有3個年紀嘅 buddy 嘅喎，得唔得啊？咁我咁樣講就有啲尷尬啦嚇，即係我哋咁講啦，我哋登錄嘅 buddy 啦，登錄嘅 buddy，我哋一定係講榮休嘅年用仲有幾多年嘅，得唔得啊？或者將近登錄嘅 buddy，聽得明？咁我哋一定係講呢樣嘢，而我哋咧要有一個感覺就話，其實而家錢唔係最重要啊，我就想揾啲人傳承我呢個事業，所以我係會俾嘢你嘅，講得出口嘅要，得唔得啊？咁我跟你咪呢個 B 冇嘢好得過係呢樣啦，咁俾錢你就睇少你啊嘛，係嘛？俾客你咪睇高你咯。講真啊，係啊，邊個話可以睇少係咪？啲 friend 啊又係，Tommy 嚟嘅，但係冇人會咁對你㗎，得唔得啊？所以你都要靠自己咯，你明啦，得唔得啊？所以你明你咁耐一嚟 upline， 即係一直 upline 都唔俾嘅，你想問佢唔想咁樣對你啊，得唔得？好，講翻，好啦，咁嗱我哋成熟嘅buddy用呢一個招數啦，咁我比較年輕嘅，即係嗰啲十年8年嗰啲 buddy 咧，轉行都係嘅10年8年嗰啲就我同你一齊拼啦，得唔得？10年又未到登錄嘅啲咧，就係我帶你點做到咯，得唔得？咁樣區分啦，咁呢個講出嚟咧，嗰個新人咧會覺得合情合理嘅嚇，亦都唔覺得咧你咁虛幻，我哋最怕就係我哋估你做幾耐啊嘛，得唔得？咁所以呢個係緊要，你直接俾到個 B 我，咁我多個原因跟你咯。如果唔係我就跟個即係啱啱入行或者佢仲會做好耐嘅人，得唔得？係啦，咁所以我覺得改咗啲字咧，咁應該個效果就爭好遠嘅，得唔得？咁我做個總結就係 Candy 姐同埋 Priscilla 姐咧，都係嗰個溝通嗰個能量啦、熱情啦、愛意啦、濃厚嘅誠意啦、保險嘅使命感啦，都係好強烈嘅。只要你哋有啲部署啦，咁咧就其實爭好遠㗎啦，得唔得啊？係啦，咁所以部署係緊要嘅，係要有計謀嘅。咁亦都係 Priscilla 最後提翻你，你都要同個 Candy 講，我今日會同你講4樣嘢，因為你都係好藝術㗎嘛，你係會去沙灘度冚住你嗰塊披肩。咁所以咧，你係要即係冇問題嘅，咁但係你都要框住自己個4個框度，等我一個新人容易啲聽得明你講乜嘢咯，好唔好啊？好唔好？咁仲有1個月先畢業嘅，所以改咗咧，再同啲buddy練習下，叫教練俾啲意見你，俾啲掌聲佢先啦。